13年啦，13年啦！我哋Big Four上次喺呢個同一個地方開咗個4個人嘅演唱會，已經係13年前嘅事啦。13年啦，大家好嗎？13年啊，過咗13年啊，我哋4個嘅耳仔咧冇咁叻㗎啦，仲係用呢個聲線呢個 level， 我哋聽唔清楚啊！大聲啲！係咁多咋？我聽我今晚副後座俾力量我聽得唔得？嗱，簡單啲，逐個嚟好冇？請問蘇永康啲 fans 可唔可以俾聲我聽下？喂，各位，劉漢文嘅 fans 俾啲聲你聽下。好，許志安俾你聽。咩啫你哋？fans，你講多嘢嘅啫。咩邊個 fans 邊個 fans 嗰啲咩巨星嚟嘅嘛？呢啲講多嘢做咩 ？fans，你講多再短啲啊 ！fans，我哋Big Four嘅 fans。13年之後嘅今日，我哋依然係我哋Big Four，依然係Big Four。你哋要嘅嘢，今晚我哋依然係會俾你哋嘅。佢咁講就好啦，因為咧喺13年前咧，我記得張衛健咧喺同一個台度咧就表演蜈蚣彈俾大家睇嘅，大家記唔記得啊？係喎，13年之後嘅今日唔知佢彈唔彈得？你話佢得唔得咧？唔知你哋有冇嚟啦？我就好記憶猶新嘅呢一幕。不如大家俾啲掌聲睇下蜈蚣彈張衛健表演好唔好啊？俾掌聲，佢一定會做多次俾大家睇。13年之後，我呢個大家一齊俾啲力量佢㗎。張衛健，蜈蚣彈，張衛健，蜈蚣彈，張衛健，張衛健，蜈蚣彈。各位街坊父老，既然大家咁俾面，你話彈我做乜就彈啦！好，嚟，各位張衛健，蜈蚣彈。好啊！你冇嘢係嘛？喂，呢個最多都係嗰啲夾拐反套咁嘅啫喎。喂，馬來西亞都好似有啲消費者委員會嗰啲咁樣喎，真係張飛去告佢聽日，告佢收唔收貨？大家收唔收貨先？唔收貨喎，嗱咁你點先啊？唔收貨。嗱，得些好嘢須回首啊！我邊個掹嘢啊？你今時今日喺個台上面有咩可以掹到出嚟嚇我哋啊？要死你！正所謂家有一老，如有一寶啊！樂齡卡在此，不得無禮。我睇真啲，哇喂，真係喎！但係再望真啲咧，好似一個光頭巴士阿叔咁嘅喂。你即管聽日咁用呢張嘢搭車落去機場，我睇下去唔去到。我點止搭車啊？黐線嘅！飲氣睇車食飯都有 discount 嘅。講咩你飲氣唔係飲茶睇車食飯，咪飲茶睇車睇戲食飯都有 discount 啊！長輩啊，長輩優惠啊，識唔識啊？出埋呢一張嘢咧，我哋唔夠佢玩嘅，真係樂齡卡都出埋嘅。冇辦法㗎啦，呢啲即係係啊，長輩嘅身份，我覺得我哋要尊敬佢咯。係啦，咁點啊？你想點啊？的哥，的傑哥。而家的傑哥想落去抹個汗飲啖茶得唔得？得，我話飲啖茶係要嘅，不過我覺得我去先，因為下一 part 到我啊，我都阿公嚟㗎嘛，我想準備下先。咁多位，我想交個舞台俾你，一陣間見到各位，好，一路好走，阿公。阿公真係其實好正嘅，阿公其實係喺我哋4個當中咧，佢係一個最多優點啦，可以話。我覺得啊，唔係求其講3個阿公嘅優點俾大家聽下先。蘇永康嘅優點，3個咁多。
喂，作嘢嗰啲我唔掂，你好似你掂啲喎。處處做乜作啫？阿公有講3個點都有。嗱，蘇永康佢第一人靚歌甜，係咪？第二 Vicky 歌甜得㗎啦，人靚係冇佢份嘅。咁人靚我用喺許志安身上，你哋點睇？用喺梁漢文身上，你哋點睇？用喺張衛健身上，你點睇啊？你咩都得㗎啦，你今晚好似點解啊？嚇？巨星啊嘛係嘛？最近你打個乞嗤都得㗎啦，使乜唱嘅啫？係德嘛？哥咧講真，阿公真係有一樣嘢優勝過我哋嘅。咩啊？阿公整咗件慈固定嘅。哇！崩口人忌崩口碗，我確實係冇。我今日冇，代表我聽日冇嗎？ OK，咁你有本事發揮吹水，一陣間做完今晚啊？唔攰喎，落料嘢整翻件啦。好，你嚟觀戰啦！你話生翻個唔係啊嘛？你樂齡卡都攞埋啦，生蛇有你問？阿迪哥，我哋咁講，你唔會嬲我哋嚇？嬲，咁都嬲就唔係我哋啦，都係嗰句啊！我哋始終係我哋，逼科始終都係逼科。你哋要嘅嘢，我哋即刻俾你。